蒸排骨48蚊，呢啲咧就本地家常菜嘅味道啦。鮮牛嗰啲係坐得舒服啲，呢啲咧就相對冇坐得咁舒服嘅，但係味道咧都唔簡單，大排檔風味，抵食夾計件。係啊，嗱，剝皮牛咁38蚊嘅，6.8折添喎，呢個好喎，30蚊呢度抵食喎，下次可以嚟呢度試下。米酒雞啊嘛，好記得啊！行下又見到，行下又見到紫蘇焗蝦，叔叔都睇下先啦。25蚊啊，打完折。紅燒乳鴿9個9配2個正價菜冇問題啊！你點都要配2個正價菜㗎啦。不過佢係一隻要配2個。係。不過你譬如咁嗱，呢個得唔得？係咪38蚊？唔係好驚人啦！就自己整個脆皮骨咁得唔得？禾蟲焗蛋啦，48蚊啦，呢個都可以食得過㗎。禾蟲唔係咁平嘅。可以點2個啦。係啊。4個。果然好啊！記住佢。